你鬧我都冇相干，你私議我都冇相干。我周時教你咩？你唔好私議天公啊！你都唔好想天公係偏心啊！你講我偏心都冇相干，你講我呃都冇相干。到時我離開咗人間去了解我要問翻你，我兩隻手空翻去呃咗你乜嘢？我翻起兩隻手空翻嘅呃咗你乜嘢？全部搞晒清清楚楚，呃咗你咩？喺白仙嗰時，白仙要永久啊，永久啊，係好可惜，係話你哋唔了解。我喺呢處你都唔可以入嚟犧牲，聽開咗我離開咗人間，你想你入嚟啊？太遲咯！咁樣佢哋4個信託人打你㗎啦。佢哋選邊個嚟選啊？我呢冇選㗎，入嚟行做行接，我邊個都接受。遲啲咁多，你以為個個都接受嘅咩？冇啦，冇咁簡單㗎啦，你發展到差唔多。不過咩都好啦，你點樣去？你知道白仙係有問題，你點樣入去改佢？呢個係重要。你唔好企喺外邊，你點樣學？你點樣講？你點樣提都冇用嘅。你入嚟，你去改佢。你以為邊處唔啱？你入嚟你去改。不過我呢，坦白，我嘅行政係講人嘅發展呢係自由嘅發展，人嘅發展呢係自由嘅發展。我唔可以控制人嘅發展，我要俾佢自由嘅，我要俾佢自動嘅。呢個至好。我呢只有鼓勵嘅，一路嚟白仙鼓勵人讀書，有啲唔讀嘅都俾我講佢，講到嘥到佢都唔愛讀，冇辦法。